Hello，Hello 大家，歡迎嚟到呢個 Utopia 嘅第一集。咁啊，我係籌啦。如果你哋未知的話，咁啊，而家呢個 server 咧，我哋而家所在於嘅呢個 server 就叫做 Utopia。咁就係一個多人連線 Minecraft server 咁樣啦。我諗係中文咁叫啩，所以係咯。總之大家一齊玩。我冇啲方法可以咁樣企上去打佢。咁啊，大家都知道，如果大家有睇我之前嗰啲啦，我個序幕篇咁樣啦，就係即係俾大家知道我哋呢個 Utopia 一樣咩嘢，嗰陣時仲未起名添啊。咁就去到嚟到呢一度啦。如果大家有睇，咁就去到呢個沙漠村莊。哦，我諗住大家話 yes 有嘢攞啦，係咪？哇正啊，沙漠村莊係嘛？哇，好難得啊，好靚啊咁樣咯，之類咁嘅嘢啦。但係好不幸，市場乜嘢沒有啦。但我點解冇攞啲書咧？唉，可惜。但我已經整晒啦，冇所謂啦。是什麼也沒有的，乜都冇。咁啊，失望又唔會失望嘅，冇乜所謂嘅。咁啊，如果你有睇其他人嘅片咧，咁係咯，我未介紹 Utopia 係一個咩啦。頭先我講咗佢係一個多人連線嘅 Minecraft server，咁大家就喺度玩。咁有啲人就會，其實唔係，好似暫時大部分甚至所有人都出片又陸續出緊片啦。咁我就好期待咁大家睇大家嘅片。雖然我有大部分都睇咗啦，咁但係我就見到好似冇一個人又去入去同大家講，其實入邊冇嘢嘅。咁我而家講翻俾大家聽嘅啫。咁啊，大 J 屋企呢邊啦，我知道佢好似已經俾人 show 咗出嚟噶啦，所以我嗰度點解平嘅？好似唔係幾好咁，咁唔睇啦。但係你睇佢哋啲片啦，大 J 間房喺度，跟住之後石頭間屋企喺嗰度，仲要唔見埋添。Oh no！我俾你睇得太多啦，對不起。即係其實我盡量咧，瞓覺咯，我又冇床添。咁啊，盡量我係希望咧就唔好即係破壞咗佢大家驚喜啦，佢俾你嘅驚喜啦，即係佢獨立製片人嘅驚喜。因為佢哋整噶嘛，咁然後我俾你睇咗，咁有咩位咧？係咪？你聽唔聽到啊？你聽唔聽到？下面應該係呢度，如果冇記錯的話。Oh no！Oh no！唔好意思，我攞個水桶，我唔係咁樣留低個窿喺度，我想攞個水桶，咁啊等陣出翻嚟。咦唔係喎，我有樓梯嘅喎，點解我咁蠢？我有樓梯噶嘛，落去。咁我呢度就我平時宰牛嘅地方啦。呢個係阿軒嘅，哇咁黑嘅，等有個 creeper spawn 咗喺度，雖然應該都難啲嘅啦 spawn。咁我喺度攞牛皮啊，宰牛攞牛肉啊之類咁嘅嘢啦。太多啦咁講，哎呀死啦，唔見爛埋添。我諗應該夠啩，我都記得。哇廿嚿啦已經，夠啦。但是呢個出口喺邊嗌度？咦，石頭真係攞安咗拉我。Hi，唔係喎，Hey，好似呢度都實咗啲嘅，所以過嚟攞。但係好黑喎，出邊。我 feel 到後邊咧，好快就有個 creeper 走過嚟，boom boom 咁樣，咁我就 no，可能有啲人唔明我發生咩事咧，因為你睇翻我之前嗰啲3條片咧，之前我出咗3條片就係講 Utopia 嘅序幕，叫做 Minecraft 唔知乜嘢 server 序幕咁嘢嘅。哇！哎呀，好似阿軒間屋企喺嗰度啦。OK， 但係佢介紹係咁啦，咁我哋咧。而家咧，我哋就我想同俾大家睇2條片 ，OK？ 我之前拍低咗2條嗰啲幾有趣嘅片段啊，我認為需要分享俾大家，咁啊，你哋慢慢睇啦。我仲未講，其實嗰2條片講乜嘢，咁我趁而家我行緊翻去 spawn 點嘅時候，一路講
次次行到呢個位就叻㗎啦。一條片咧就係講攞我呢一把鑽石鎬嘅時候，雖然我已經俾你睇咗係乜嘢啦，已經冇所謂啦。咁我去附魔呢樣嘢，咁啊同時間我就講解俾嗰啲新手聽咩係附魔嗱之類嘅嘢啦。咁第二條片各位軒嘅女 fans 或者男 fans 都好啦，佢好多女 fans 我真係知道。咁係咯，就係你哋好可愛嘅軒仔度做埋啲好可愛嘅嘢啦。咦，下石頭係咯，咁好啦，我而家咧應該都有足夠嘅物資去整一個附魔台。你見到我下邊咧呢個 level 32 level， 我知道，因為呢個 Utopia 開始咗之後咧，有好多即係大 J 啊，史萊姆嘅觀眾咧就開始睇咗我呢啲片。咁有好多新即係可能未睇過 Minecraft 冇乜睇 Minecraft 嘅人就開始睇咗我啲片啦。咁我就嚟解釋附魔係一種咩嘅玩意。Hi 你好。咁附魔咧其實就係可以令到你嗰個道具咧勁啲啊！我就可以令到我呢一個我就諗住附魔落去呢一個 Diamond Pickaxe 度，即係一個鑽石鎬。咁整一個附魔台需要嘅呢就係呢啲，揾本書先，一本書2個鑽石同埋4粒呢啲叫做黑曜石，好似係咁啊！如果冇記錯，但係咧，我應該有 achievement 嘅。我頭先一直喺度諗緊，點解冇 achievement 嘅咧？因為我記得好似係要，因為我冇掘過鑽石，冇錯。因為呢幾粒鑽石都係由好似係抽本掘出嚟嘅，所以我就係咯 ，Enchanter 呢一個啊，呢一個我冇，因為 unlock 唔到，因為我要首先 unlock 咗require diamond 攞咗呢一個先，佢先可以呢一個，但我未掘過，因為呢個鑽石都係抽本佢哋掘嘅。咁我諗住可能喺呢度擺咯，跟翻個雞場嗰個距離擺。呢度隔幾多格？等先，呢個係中間咯。1 2咁1 2就開始啦。咁就1 2咁佢又開始。咁然後佢就係攞翻個蠟燭過嚟先。蠟燭我未講，我未同啲新手講 ，Hello 你好嘛咁樣。就未同佢哋解釋附魔係做咩玩意，咁我就可以令到我呢種工具咧有一個附魔嘅作用，令到佢好啲。咁我而家咧想要嘅附魔咧就當然係efficiency 啦，就係嗰個其實我唔係好記得叫咩名，即係快啲令到你掘嘢。1 2咁樣啦，跟住呢度就係嗰啲嘅開始啦，咁就應該擺呢度，係啦 ，OK， 掘走呢啲先。咁然後我30咧就係我需要嘅level， 咁然後我記得呢度咧15個，我記得咧秋本應該冇點我啦，佢同我講話，喂你做乜啫？阻住我 ，Leave me alone。仲有冇？你唔好過嚟啊！擺一支蠟燭，去雞仔打佢，去隻抽，做咩兩個？另外做咗朋友啊！雞仔同埋 Creeper 嘅愛情故事，唔係友情故事，死黨嚟㗎。跟住之後呢度咧，咁樣，好似呢個都要，我唔係好記得啊。但係總之呢一定要啦。希望我冇嘥啊嚇，咁樣啊？呢個好似唔使，所以我其實真係唔係好記得。咁樣啊？我記得要15個嘅，肯定。
我聽到啲你啫，嚇死我！如果 creeper 我喺度我就喊啦。起碼我俾我撫摸咗先。30 yes 有30，係咩嚟㗎？係咩嚟㗎？嚟啦！求神拜佛，千都係冇乜用，冇 fortune， 算啦。因為我最想要咧，我頭先未同大家講咧，我想要 fortune 或者 silk touch 就叫絲綢之足啦，就係、你掘咗嘅嘢咧就可以攞翻嚟。其實唔係，點講咧？其實我講啱嘅，不過大概嗰個意思冇講。嗱，你見到呢度有一嚿草啦，係咪？呢嚿我攞走嘅時候咧係一嚿泥嚟嘅，見到啊？咁然後我點樣可以攞到有草嘅一嚿泥咧？即係一嚿泥上面有草呢一種嘅泥咧？咁你就一定要有絲綢之足㗎啦。咁啊，但係可惜我未有。咁仲有另外一個 fortune 我想要嘅咧，就係令到我嗰啲嘢，即係例如我掘紅石嗰陣時啊，會多啲；掘鑽石嗰陣時，一嚿可能彈3粒出嚟啊咁樣。咁嗰個就係 fortune 啦。但係而家咧呢個咧 efficiency 4同埋 unbreaking 3咧都幾好用嘅，因為咧平時咧可能我掘嘢就你見過啦，頭先我掘嘢嗰陣時唔係好快嘅啫嘛，而家就好唔見咗啦已經，唔見咗啦，唔見咗啦。你望呢個唔見咗啦，哦 this is magic。喂，大家再表演一次俾大家，擺喺度，你望下呢個喺度，唔見咗啦，喺度，唔見咗啦，好啦唔玩啦，就係咁啦大概。阿軒而家唔知係做緊啲乜嘢，佢望咗我隻狗好耐㗎啦，佢頭先一直喺嗰個度，喺嗰個甘蔗農場嗰度唔知做乜嘢，佢咁啊，做乜嘢？佢咪傻咗？佢頭先係咁抌嗰啲毒蜘蛛眼俾佢，跟住有一抌你嗰度抌麵包俾佢，佢做乜？佢做乜嘢咧？好白痴啊！阿軒係咪做乜嘢你？阿軒你想做唔？你想點啊？佢走啦！嘿，歡迎翻嚟，好唔 OK 啊？頭先嗰2條片，其實我唔係好記得有幾多條片，不過大概就咁多啦。Anyway 呢度咧又翻嚟 spawn point 啦，不過 spawn point 就轉咗少少啦，我搞嗰啲嘢。呢度就係我自從嗰3條片之後咧，就一直開始着手玩嘅地方啦，就起緊嘅嘢。OK，咁啊，你會留意到，我哋見到我哋嗱，而家有石頭同埋我嘅存在啦，即係我哋 log in 得我哋 online 緊啦。咁你見到石頭有1字喺隔離，我咧就有3字喺隔離。嗰個係咩嚟嘅咧？咁我前幾日我就同大姐講，喂，不如我哋加一個叫 death meter 嘅嘢。咁我見到外國嗰啲server 咧都有呢啲嘢嘅喎。咁啊，佢第一個就試咗好多嘢啦，又試殺人嘅點講咧，擺喺右邊啊，即係我殺你咁樣就會啦，我個名就加咗1咁樣之類嘅嘢啦。總之一個計分一個表咁樣。咁我哋而家就基本上就會睇住我哋死咗幾多次。咁你知道我一開始嗰3條片咧，基本上未死過。點解一死就死3次咧？發生咩事咧？究竟籌咗啲乜嘢咧？咁啊，我首先要解釋呢個係乜嘢嚟嘅先。呢一個我諗住咧就係一個 spawn 嘅 area，一個 spawn pad。其實唔係諗住，直情係添。我哋嘅 spawn area 咧就係呢度附近嘅啫。OK。咁我想大家如果死咗，有陣時會冇咗張床噶嘛？呢張床你哋望下，好核突咯。呢度。sorry，等陣先，拍緊片啊，實體。做咩鬧石頭咧？我唔知點解喎，唔知我可能石頭佢，我點解會咁樣鬧佢咧？啱啱嗰下做咩話佢傻仔咧？可能佢好蝦啩，唔知喎。anyway 啦，對唔住石頭。咁啊，我就
想整一個翻去，我完全唔記得咗想講乜。我想整一個 spawn area，我諗到我係講緊呢樣嘢啦。咁係啦，大家死咗之後冇咗張床，咁就會一重新點就喺呢度噶嘛，係咪？咁佢重新點喺呢度嘅時候咧，咁佢就要盡快攞啲基本物資，例如食物啦、盔甲啊、嗰啲基本嘅工具啊，翻去，或者佢可能係俾啲怪物殺嘅，OK？咁佢就要快啲取翻去，攞翻身上嘅所有嘢咁樣，咁樣跌晒落地下噶嘛，咁就呢個就係佢一個，或者可以係一個俾大家 AFK 嘅地方，就絕對唔會俾任何怪襲擊。雖然我哋一開始有好多怪襲擊嘅，但係我會令到佢好安全嘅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其中一個想要嘅做嘅 achieve 到一樣嘢啦。第二咧就係因為我同秋本都諗住咧，我哋好中意，一開始已經同大家講，好中意呢啲叫做硬化黏土啊，係嘛？咁我哋就諗緊，呢個大島啦，好多硬化黏土喎。平時咧我哋要燒啊，要揾就咁黏土咧，好麻煩，係嘛？咁所以咧，揾佢瞓覺好唔好啊？已經夜晚咯，其實冇所謂咧。睇下佢想唔想瞓咧。佢唔想瞓啊，佢提出嘅咪我瞓覺咯一齊。OK，咁我哋又想一個好大膽嘅提議，我同七本就話不如將呢度成個島剷平，攞晒啲硬化黏土。咁我就更加開始諗，咁我哋個 spawn area 就喺呢度，咁我哋咪一 spawn 佢咪喺下邊咯，因為佢就會去最低點嘅，唔係最高點嘅平台 spawn 嘅，如果冇記錯。咁然後我死咁多次，我終於可以解釋點解死咗3次啦，就係因為我去試驗 test 一個我哋個 spawn 點喺邊度啊？因為我哋死我哋先知道噶嘛。咁我就發覺原來就係呢一大紮呢啲叫咩啊？甘蔗農場呢個位大概喺度。我死咗3次，3次都喺啲水上面生出嚟咁樣啦。一係就呢度，一係就呢度，一係就呢度咁樣。我記得佢係一個50×50嘅地方嘅。咁我諗係呢一度啩。咁如果我諗我冇咗呢一忽嘅，佢叫我哋瞓覺啦，哈哈，我都估到噶啦。同埋呢個好核突啊！張床發生咩事啊？點解好似中間咁樣嘅？OK，起來 Utopia You're welcome， 真係有禮貌個石頭，因為係咁打錯字嘅。You're welcome， 係 You are， 是但冇所謂咧。You 係 You're welcome， 唔係 You're welcome。You are，即係 Y-O-U-R， 唔係 Y-O-U 一個點點喺上邊 ，apostrophe R-E 嗰個先係 Your， 唔係 Your。OK 明唔明？咁啊，基本上咧，點解有呢一個圓形喺出邊咧？我話想整一個空中你會發覺我好中意啲空中嘅嘢，我係好中意空中嘅嘢，我係中意喺空中上面起嘢。咁所以咧，呢一個就會一個空中嘅 spawning pad。遲啲咧唔見咗呢一個山嘅時候咧，呢一個就係一個空中嘅 spawning pad。咁我諗緊啊，中間可能有個水柱就會落去，中間就係嗰個位啦。by the way，攞下呢啲先，一路講一路攞呢啲，一路咁。Oh no！第4次，呢個係抽本整出嚟嘅呢個嘢，我問咗佢啦，係佢整出嚟。我啲 XP 啊 ，fuck，oh god， 又要喺度整翻好佢啦。1、2、3，身上都係亂亂地嘅啦，冇所謂啦，大概係咁得㗎啦。其實啱㗎喎，我水桶擺呢度㗎喎，嘢食係咪擺度咧？唔係，嘢食我擺呢度㗎，係嘛？咁緊要咧？其實差唔多嘅啫。其實我係諗住咧封咗佢嘅，但係封咗佢咧，我反正算啦。
唔好跌死嘅咁樣，咁樣啦，咁就一定唔會跌死，點都去一邊，應該反應到嘅，睇下，Oh no，睇幾慢，no，咁一定有反應到係咪？頭先我就反應唔到啦，係 no，咁樣就跌咗落去死咗，而家係 no，係咪啊？唔同 feel 啊！我頭先講到邊度啊？Oh no！ 我真係唔記得咗，衝擊太大啦，死臭本。佢話佢嗰陣時亂嚟咁樣，求其諗住整個窿咁樣落去，係咯。其實我基本上呢個 spawning part 我都講完係嘛？我啱啱講到去邊啊？講我之前諗定咗啲嘢講嘅，唔記得咗個想講乜，是但啦。雞場好明顯地，咁當然我之後都會即係我完咗嗰3條片之後，我都有整呢啲繼續 work 講呢個雞場啦。咁我就有個 dispenser 啦，有一個hopper 啦，同埋下邊有2個 hopper 咁樣連接去呢一個，咁就有蛋啦。咁尤其係好多垃圾嘢嘅，我遲啲會抌走佢噶啦。有 potato，咁我就基本上而家暫時都好人手啊嘅，你見到我叻叻地喎。之前有人問過我，喂，點解你玩得叻叻地？係咪因為你英國？沒錯，就係因為我喺英國。咁啊，呢個無可避免嘅。大 G 個衰係幾好嘅，講真係好好嘅。咁啊，係我自己嘅問題，所以大家咧有少少叻，有少少 lag，咁就多多包涵。咁呢度已經有我唔知有幾隻雞啦。咁你見到頭先我咧又射咗幾隻雞出去，我頭先聽唔到有冇雞聲啦。咁我就當佢入邊有啲細雞仔。咁其實咧，咁我呢度後邊有熔岩嘅，就會燒死呢度。但係咧，呢度有時一個得意嘅嘢，就係佢下邊咧係有半格落去嘅。所以咧啲雞仔咧，細嗰啲雞仔咧係因為有個半格咧係燒唔到，得大雞會燒到嘅啫。咁我呢一個點 work 咧？我撳一下 ，OK， 我唔撳住啊，佢就會抌嚿熔岩出嚟。跟住我即刻上翻去，再撳多下，佢就會收翻個熔岩，然後啲雞咧就會不斷燒死㗎啦。咁所以我要手快咯，嚟咯嗱，我講一次要做啲咩啊？一下即刻上翻去，即係撳2下，再撳一下3，其實基本上係撳3下。1、2、3，上翻去，做咩唔上去啊？哦 no， 做乜嘢啊？我撳咗3下，我聽唔聽到我鬧事啊？1、2、3，唉是但啦，仲喺度一大囂。咁咧，我諗咧有一半嘅食物咧就俾個熔岩燒爛咗啦，但係其實仲有少少嘅，所以其實好不幸地，呢一個係一個唔係好完美嘅，因為我自己咧，我講過啦，係因為我叻，但係如果用大 J 用咧就 OK 嘅。咁其實我應該整個裝置，個裝置咧就無論嗰個我自己個信號幾差都好啦，我諗因為個 server 好咧就一定 work 噶啦，呢啲紅石。咁所以我諗遲啲會整個裝置咧，係會 link up 可能呢個咁一個掣，跟住佢就會射3個信號，譬如1、2、3咁樣啦。咁就第一個信號就係佢抌個熔岩出嚟，第二個就收翻啦。咁我咪即係撳2？唔係喎，第二個咧就收翻，係咯。但係點解呢個撳3次？因為第一個咧撳落去嗰下咧就係放出去上翻去，跟住撳多次先上翻去噶嘛。跟住之後再撳，咁我啱，其實我啱嘅，只不過因為個 server 唔係個 server 係我自己嗰個信號問題啫。都係部詞，又係4次，好唔開心啊！死咗4次，唔想再死啊！我盡量唔死噶嘛。唉，基本上其實頭先死係第一次，竟然喺鏡頭面前捕捉到我呢一幕。係啦，咁我呢度諗住。你哋覺得應該用咩 material 好？其實咧，我諗緊呢一個啦，定係呢一個做個邊啊？我呢度中間有一個細嘅圓形，跟住出邊有一個大嘅圓形咁樣。咁中間係乜嘢咧？我諗緊呢度會唔會中間係玻璃好唔好咧？但係唔係純嘅啲玻璃喎，有色嘅玻璃。因為近排新加咧，咁我想試下玩下，可能係白色或者淺白藍色。OK，咁我大概就係咁啦。咁我仲想 show 一樣嘢俾大家。咁我哋之前咧 Alpha Crack。我想講下，對唔住大家，
其實咧我就真係我唔玩 Alpha Crack 㗎啦。有啲人好想睇，我知道嘅，但係我唔玩我嗰個中嘅原因咧，咁就唔係好想講，但係就大概就係因為之前 down 咗，咁然後大 J 就叫我玩呢一個，咁我就玩呢一個，跟住之後就好對唔住阿 Ricky，咁我已經應承咗人，咁我就然後我應承咗大 J 拍完嗰3條片之後，跟住第二日 Ricky 就同我講：喂，整翻好啦喎，你幾時玩啊？咁樣啦，佢話sorry 咁樣咯。咁啊 Ricky 就好好人，佢就話冇所謂，冇問題，it's OK，係咪？多你一個唔多，少你一個唔少之類咁嘅嘢。咁當然佢唔會咁講啦，但係佢總之大概就係冇乜所謂。咁同埋我想分享俾你哋見證，做我見證人，我嘅第一粒 diamond。我頭先喺度掘嘢嘅時候咧，見到嘅。其實我呢一個我都唔係好知，唔係好知啊。其實呢度啊係完全好無意咁樣中揾出嚟。咁當然我都知道我一定揾 diamond 嘅啦，因為我而家喺大家新手嘅望下見到 XYZ 啊 ，Y 咧就係我哋身處嘅地方，睇住咯，咁樣啦，見啦 ，Y 上升緊，下降緊。上升下降嗱，冇錯。我就發覺咧 Y12咧，通常就揾 diamond 咧就比較容易揾啲嘅。你諗下，我哋而家上咗2格，即係頭先我哋呢個位咧，個 diamond 係呢個 level，咁我就叫佢做 diamond level 啦，或者鑽石層。我其實咧其實唔係特別想掘佢嘅，因為我呢把稿冇 fortune 啊嘛 ，fortune 嚟就係幸運稿，我幾驚入邊有嘢，其實又係冇啲方塊，擺一個喺度有冇用啊？都好似冇乜用咁，拎幾嚿咧？1、2、3，保衞自己先，免受其他人嘅傷害。我有 lava 添喎，我攞筆2羹先 ，1、2，謝謝。哇！做咩 shut 我啦？我想俾大家見證我第一粒 diamond。其實我唔係好想掘，但我想完成我上一次嘅 achievement。因為我上一次嘅 achievement 攞唔到嘛，呢個 option 唔係 achievement 係啦，我冇攞到呢一個diamond to you，咁我就攞唔到呢一個 enchanter 嘅 achievement。我希望咧好乜嘢嚟㗎？不久嘅將來可以完成晒呢度嘅 achievement。我當然會整一個呢個 cake 啦，好快好容易整啫呢啲。我未整呢一個咩？我未整咩？我仲要包啦，應該冇所謂，好快。我未揾到呢一個。呢個其實唔關事咯，呢個係要揾嘅，冇得整嘅。不過算啦，我就想攞一粒嚟做我嘅完成我嘅 achievement。好，噔噔 Diamonds! The coal miner just earned the achievement diamonds。咁基本上咧，我唔會掘呢啲鑽石嘅。佢仲要係8粒嚟嘅喎，大嘢嚟嘅喎。我等有 fortune 嘅時候先攞。大家即係希望講緊我哋 Utopia 嘅成員們睇完呢條片，你知道個 diamond 喺邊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要盡快即刻快啲攞一個 fortune 嘅 pick 掘咗佢。如果唔係，佢哋會過嚟攞嘅。我諗唔會嘅，對唔對？係咪？我同緊你哋講嘢啊，大 J 抽盤石頭史萊姆。我冇漏任何人啊！我冇漏任何阿軒，so 佢仲要係幫我整我個 intro 個人嚟嘅。對不起，應該係望住咁樣啊。對不起，好多謝阿軒抽時間幫我整我個 intro 啦。大家頭先如無意外地，我仲未搞個 intro 嘅，而家呢個時候，但係即係我未搞掂。但係如無意外地咧，你見到個 intro 咧就係軒幫我
着住我個 skin 啦，然後就扮我咁啊幫我拍嘅一個 intro 嚟嘅。咁啊剪接咧就係我細佬阿邦，佢就喺 Alpha Crack 度拍緊片嘅，但係近排應該冇時間拍噶啦。佢會唔會嚟呢個 server 我唔清楚，亦都冇乜所謂。好石頭走咗啦，拜拜！我仲冇機會同佢講拜拜添，sorry。好多謝佢啦。希望大家咦唔係先做乜窒窒地嘅？有冇見到啊？FPS 降降地咁咯，我60 FPS OK 啊。就希望大家咧就支持下我細佬，支持下 Utopia， 支持 Alpha Crack。咁我就將應該如無意外地，其實應該一定會噶啦。我將所有人頭先我提過嘅所有人佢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啊，或者 Facebook 啊，是但一樣，我就會擺喺佢哋嘅下邊嗰個 description 嗰度，即係下邊嗰個你撳落去咩顯示更多嗰嚿嘢咧，description。喺下邊就會見到噶啦。你哋多多訂閱，多多支持，希望呢個系列就會長久啦。雖然我知之前俾人鬧過，冇一個系列長久落去。你同我擔，唔係同我擔心，你同我定Spore 一定玩完 ，OK？暫時我好抱歉同大家講，Spore 咧唔會停嘅，即係唔會冇得停咗，但係可能會慢咗，因為我而家暫時屋企沉迷咗喺玩 Utopia 度，即係呢一個 server 度。好難得啦，好耐冇試過沉迷落去玩 Minecraft。講真，嗰陣時玩 Alpha Crack 都冇咁沉迷啊。片就唔一定會出得多嘅。我沉迷嘅時候，因為我中意幕後準備咗我拍咩片，拍嘅嘢嘅材料啊咁樣。你見到我整晒啲嘢，今集都冇乜整過嘢㗎，我不斷喺度介紹俾你睇啫嘛。放心啦，可能如果你中意睇建築類嘅，我一早 plan out 晒，可能你睇可以知道我當時建築緊嘅時候諗緊乜嘢咧。我就拍多啲嗰啲。如果你中意好似我而家咁樣整定好晒，一早搞掂晒啦，好靚啊咁樣，準備好晒然後俾你睇。雖然唔係特別靚，但係我要整走呢嚿嘢喎，遲啲。你就同我講咯，你係中意介紹類型定係建築類型？你就同我講啦。片尾我就會放上我同阿軒拍嗰個 intro 嘅一啲花絮啦，唔係特別搞笑嘅，但係幾得意啦，即係俾大家知道我整個 intro 嘅時候係點樣嘅。所以咧，多謝大家收睇啦。咁我哋下集 Utopia 再見啦，拜拜。呢度咁樣嗱，喺呢度嗱，你去我左邊啦，你去我嘅左邊啦，即係呢邊。係啦，跟住慢慢行過去啊，即係 crouch 住行過去，跟住行喺中間望一望我咁樣。咁啊？係，即係一路行一路望，即係嗱，佢翻去後邊。翻到後邊，但係因為個 server 窒窒地好怪，跟住係啦行過去，喂，做多次，你係望一望，跟住望翻前邊，跟住望係啦，咁啊？可以再或者不如普通咁行啊，跟住望一望我，跟住再望前邊啦。可唔可以一個連貫性嘅動作，唔好一個連貫。哇，好窒啊我個人，唔緊要啦，不如好難連貫喎，咩？唔緊要，你試下慢慢嚟啊，即係 crouch 撳住 shift， 係咯，撳住 shift 好似好啲。因為而家基本上係俾多啲嘢我之後就可以自己剪啫，好搞笑。啱，好啦，另外個 shot 呢個 shot 唔錯。係。隻蚊會掉我落去，推佢去草叢嗰邊。喂，
頭先我啱啱做咗個幾靚嘅 shot，我覺得我自己覺得，我可能之後會用咯。但係我而家基本上俾多啲嘢我自己 edit 啫。喂喂喂，軒望住我啊，唔好搞佢阿嫲啦。咦？咦？嗱，咁樣望住我啊，就咁望住我，跟住行去另外一個位望住我啊。係啊。望高少少，望高少少。係啦，跟住去前少少啊。係啦，類似右左少少，你嘅左少少，你嘅左少少。係啦，呢度。跟住直情去到我前邊嗰個下邊嗰格，望下少少。去後少少，後嘅你嘅右邊，後啲，落到去下邊嗰格，係啦，我諗 OK 嘅。跟住周圍行嚟行去試下，你中意亂行啊？唔錯。好似頭先你咁樣，你知唔知咧？頭先咧，我同我隻狗玩緊嗰陣時，我拍低咗。咁好虧咗？係啊，你都唔知做乜嘢咁樣。我仲要打你隻狗㗎。係啊。你側邊旁順。係啊。跳去你見到呢三個形啊，三角形啊，呢堆草三角形啊，你跳到去中間嗰度睇下得唔得？跟住跳完之後望住我睇下得唔得？等陣先，望邊？跳去邊個啊？邊個位？點解跌咗？點解有啲毒蜘蛛眼嘅？我掉咗落地下。見到呢度見到啊？呢度咪有三角形嘅？呢度有3個嗰啲草。哦，OK，我跳呢個位。係啦。得。我哋點解無啦啦有堆花喺度㗎？我有條喺度啊。做咩成日都入鏡嘅大佬？咁入到嘅唔係㗎。係啊，咁入鏡啊。得未？咩啊？ 1、2、3，跳。幾好喎！唔錯。喂，OK 喎，good take。頭先我話靚啊，真係唔係講笑啊，配人都幾好啊，啱啱嗰下。痛啊！你肚餓啊先？係啊，就係餓死。唔係你而家要做翻個 ending 收尾啊嘛，最尾。我覺得頭先你跳落嚟嗰下已經係 ending 嚟㗎，可以。哦，都得嘅。你補多個睇下會唔會用得着咯。好啊。好啊，係咪跳啊？你中意啊？你隨時啊。fail 咗。會失敗，痛死你啊！好蝦碌喎，陰公。簡單。點啊？仲有冇嘢搞？簡單就是美。我唔知喎，我可能做到最後一個，跟住求其你俾啲嘢我諗下有咩好啊？唔需要太 dramatic 嘅，即係好簡單，可能行2步咁樣，好似一開始咧行嚟行去，咁你就望一望我嗰啲咧，即係類似嗰啲嘢咯。或者你就咁企喺度啊，或者你就唔好咁。